今日咧就去咗阿爾巴尼亞幾個地方啦，咁夜晚黑咧就嚟到呢個叫做 Berat 嘅小鎮啦。喺阿爾巴尼亞呢度咧好得意嘅，啲酒店咧個早餐咧佢係已經擺好晒喺度噶啦，即係譬如話我份早餐啦，除咗兩隻蛋同埋杯咖啡之外咧，我入嚟嗰陣時咧，我張台已經 set up 好晒，其他嘢已經全部擺晒喺度噶啦。我哋睇下嗰邊嘅，即係舉例就係話，譬如可能今日係有兩位，即係兩間房嘅，咁啊我張台擺好咗啦，跟住另外我張台又係擺好咁樣擺好，因為即係已經擺好咗喺度噶啦。咁對於我哋美國人嚟講呢樣嘢就當然唔係好衞生啦。咁但係出嚟咁我又覺得 OK 嘅，反正都係凍食，又唔話好多人。Berat 嘅中文咧就係培拉特，係阿爾巴尼亞中部嘅一個城市，以保存完好嘅奧圖曼建築以及山頂上邊好壯觀嗰座城堡而聞名嘅。Berat 咧就被指定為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嘅世界遺產地，因為呢啲好有奧圖曼特色嘅歷史建築上面咧就有好多個窗啦，咁所以中文嘅別名咧就被稱為千窗之城。咁但係英文個別名咧就叫做 The Town of 1001 Windows 喎。咁點解英文個別名會比中文多咗一個窗出嚟咧？呢個就不得而知啦。我尋晚咧都諗緊呢個籠係要嚟做咩嘅，跟住依家今朝早咧見啲人喺度整緊啦，我就明白啦，原來係一棵聖誕樹嚟嘅。Berat 嘅歷史咧就可以追溯到古代，喺公元前6世紀咧就已經有人喺度聚居啦。咁幾個世紀以嚟咧，佢就成為咗一個好重要嘅貿易以及文化中心。初頭以為係公仔嚟嘅。Berat 呢一度咧係一個好有多元文化嘅城市，有阿爾巴尼亞人、希臘人以及阿羅馬尼亞人嘅社區，為呢座城市豐富嘅文化貢獻咗力量。而家呢一座城市咧就吸引咗來自世界各地嘅遊客嚟呢度欣賞佢獨特嘅建築遺產啦，以及佢嘅嗰唔知1000個啊，淨係1001個窗。我喺度諗緊咧，呢條路會唔會就係行上去城堡嗰條路呢？但係呢條路好似好斜喎，咁要行上去唔知要行幾耐先上到去個城堡上邊呢？咁為咗欣賞呢一個千窗之城啦，我就特登喺河嘅另外一邊租酒店，咁我就可以喺嗰間房度咧望到呢一個千窗之城啦。
即係咁，我完全唔係好明白呢個邏輯究竟係點樣嘅。即係我嚟到呢度啦，就要喺呢度咁樣行入去嗰度買飛，買完飛之後呢，就喺呢度行出嚟呢個閘度，跟住嘟完之後，跟住行出嚟入城堡嘅。咁其實個邏輯喺邊度呢？點解我點解唔就咁喺呢度行入去呢？喺小時候呢，成日都會覺得住喺城堡裏邊嗰啲呢，梗係王子定係公主啊之類咁樣嘅嘢嘅。咁原來咧，阿爾巴尼亞呢度咧係幾得意嘅，因為佢啲城堡咧係比較大啦。跟住咧，尋日嗰座城堡又係咁樣啦，今日呢座山上面呢座城堡又係一樣啦。咁原來個城堡入邊咧都仲有屋，仲有民房係住人嘅。咁我又覺得幾得意咯，即係呢啲人咧就真係住喺個城堡裏邊㗎。好，終於都上到嚟山上邊嘅呢座 Berat Castle 啦。咁講明先啦，其實咧我就唔係有人上嚟嘅，我係揸車上嚟呢一度嘅。咁呢一座 Berat 城堡咧，另一個名就叫做 Kalaha-i Barati， 坐落喺 River Osen 旁邊嘅一座山上邊，海拔214米，可以俯瞰到成個 Berat 嘅。佢由公元5世紀開始加固重建，一直到13世紀就再次修建，成為今日嘅面貌。咁雖然呢一座城堡受損啦，佢仍然咧都係呢度嘅一個文化遺址，而且咧佢就出現喺阿爾巴尼亞嘅貨幣上邊嘅。